我想係了解下當地喎，咁我哋都會係安排啲專團嘅。咁專團嚟講呢，我哋亦都要排期啦，因為都好多朋友都已經係即係預約咗我哋，咁所以我哋亦都係你聯絡我哋，咁我哋就安排專團嚇，咁就同大家去考察嚇，咁呢個係即係我哋都大家互相有個叫做溝通啦。咁我哋好多時呢，我哋線上呢，其實我哋就算係出到外邊呢，咁我哋都會係發布一啲網上嘅資料，咁亦都係睇到我哋響即係話響國內啊各方面啊嗰個係而家最新嘅環境啊，我哋係最係成日都係咁講啦，示範單位。3房、4房、2房1廳2廁，其實所有嘅樓盤都係個基本間隔，我哋唔會嘥時間去播一啲我哋叫做裝修嚇。最緊要呢就係大家去認識大灣區嚇，無論你身邊嘅朋友或者係自己，如果係要考慮大灣區嘅時候，或者我啲叫通識啦，係叫冷知識啦嚇，咁同人溝通嘅時候呢，我哋叫做較為可以即係有更多嘅知識去接地氣嚇。嗱，咁我哋睇翻嚟講呢，就係係啦，見到好多香港人啦，其實不約而同都其實已經係融入咗大灣區。其實我哋見到嗰幾個香港人呢，都係我哋叫做大家都識認識嘅明星啦，但係亦都代表咗每一個群體香港嘅群體有國內人睇見國內高速增長嘅，亦都有一啲做生意嘅人望見大灣區係一次史無前例嘅風口嘅機會咁佢點去拓展佢嘅市場，做更大嘅市場？亦都我哋見到有好多嘅後生仔初創嘅用咗呢個係國內嗰個平台資訊平台去打去自己嘅市場咁亦都係大灣區我見到係機遇處處機遇處處咁聽日嚟講我都會上去都會更加會介紹俾大家嗰個係大灣區嗰個係實際上我哋所見所聞啦咁有時嚟講好多網紅其實圍繞住個屋苑係咁揼轉，或者係對住個示範單位喺度唱歌仔，其實我覺得嗰啲都唔需要睇啦因為點解嚟講呢？其實點靚嘅單位其實都係裝修嚟啫，你冇理由買裝修噶嘛，裝修都係10零萬，你就花可能係100幾200萬，其實最緊要你買咁多錢呢，有90%係喺個區位度面，同埋嗰個物業係咪真正有嗰個價值咁所以嚟講我哋示範單位嚟講呢，其實就唔需要去睇嘅。